嗱，今個禮拜日咧就係母親節咧，買咗窩心禮物嚟咩？哎呀，未啊，都唔知買啲咩好啊，冇頭緒啊！誒，我就一早已經準備好啦，不過咧就唔知啱唔啱阿媽咪個心意。喂，不過你哋買嘢俾媽咪唔可以唔知媽咪個心諗乜㗎喎。但係真係好難喎，好少同阿媽傾偈噶嘛，唔知喎。嗱，我就一於咧扮唔知嘅，知道都扮唔知，等收禮物嘅。不過我覺得咧，你哋可以咧諗下媽咪係咩星座，從個星座咧睇下佢中意啲咩禮物喎。嗱，唔知咧，不如我哋即刻問下 Jessica。好 ，Jessica 你好，Jessica，請坐。誒都好啊！嗱 ，Jessica 喺度咧，就不如同我哋一齊講下咧。嗱，12星座嘅媽咪啊嘅唔同嘅性格啦，對仔女會係點啦？嗱，不如由我哋而家在座呢，我哋幾位主持人。呢個媽咪先好嘛？家家咩星座？獅子座。獅子座。獅子座嘅媽咪咧，就係一個女強人嘅媽咪嚟嘅。咁樣你要好多時都好多嘢係你嘅管轄範圍裏邊控制範圍。霸道啊！管人冇話霸道啊，人哋好保護，應該咁講係咪啊？保護加控制。控制。即係一隻獅子乸。咁啊 ，Jessica 你都係一個媽咪啦，咁你係咩星座啊？嗱，咁我就同你一樣啦，係天蠍座啦。咁天蠍座嘅媽咪基本上係唔係獅子嘅，亦都唔係女強，係女王嚟嘅。女王話晒事。係啦，好多時咧，佢就會話晒事得嚟咧，佢就好多嘢都會盡量去保護自己啲仔女。佢做任何嘢，淨係想佢哋開心啫。係啦。哎呀，我似係咁偉大啊！我同你一樣。好偉大啊！我會覺得我將來係一個好好媽咪啊！我阿媽咧就3月，即係雙魚座嘅。係啦。佢又代表啲咩咧？雙魚座嘅媽咪就好少女心嘅，好似個少女咁樣，同埋好情緒化，同埋佢長期缺乏安全感。係啊，佢個安全感咧，係因為有你啊。喺我身上。有咗佢真係冇咗安全感。佢會好擔心我㗎。係啊，我哋都好擔心你啊！夢遊㗎你。哦。係啊。夢遊啊！佢遊魂咧，可能你一夢遊嗰時捅刀啊，好驚。所以我哋都好擔心佢，唔單止你阿媽，你放心啊。就 Jessica 佢真係成日遊魂嘅。我媽2月就係咪水瓶啊2月幾號啊？ 2月13。係啊，水瓶。水瓶座。係啦，水瓶座你媽咪就好怕嗌交嘅。係。係啦，同埋比較有藝術嘅，同埋聰明嘅呢個人。OK，即係嗌親交我都會贏嘅應該。佢唔想佢怕嗌交嘛。其實費事睬你，媽咪係啦。我想講咧，睇下呢兩位男士咧講佢媽嘅星座時都係唔肯定，好係啊，唔肯定嘅。好差啦！我唔會啦，我一知我媽係天秤座嘅，我媽係天蠍座嘅，我都知道係。有啲咩星座我哋未講？唔係講我媽先啊！天秤座本身就好貪靚嘅佢個人。係啊，我媽真係好係啦，同埋佢有少少選擇困難症，有時唔知揀邊樣好，同埋好飄忽嘅。咁呢有天蠍座出嚟幫佢決定嘅啦。係啊，選擇生唔生你都係好佢就覺得生啱咗我啊！咁不如我哋講埋其他星座啊，媽咪會點？係啦，仲有啲咩星座咧？例如有白羊座啦。咁白羊座佢個媽咪佢就好想自己嘅仔女有領導才能，佢想自己嘅仔女比自己更加好嘅，同埋佢會放手俾佢做佢想做嘅嘢咯。係啦，之後仲有就係金牛座啦。金牛座嘅媽咪雖然佢對金錢有自己一個圖，不過好捨得使錢喺自己小朋友身上。係啦，再有就係雙子座啦。雙子座就媽咪就好中意玩，亦都好接受一啲嘅新事物嘅，同埋會同啲仔女玩埋一份。係啦，跟住巨蟹座嘅媽咪其實母性係好強㗎，佢盡量會保護啲細路得嚟咧，會同佢安排晒全部嘢，同樣地會縱壞佢哋咯。係啦，然後跟住獅子座講咗啦，跟住處女座嘅媽咪咧好齊整嘅、乾淨嘅，所以佢會打扮到小朋友都好齊整乾淨，同埋好靚咁樣出嚟。同樣地，佢會同啲細路編排就係你有啲咩可以做，有咩嘢唔可以做，就令到佢哋會覺得好煩咯。係啦，跟住啦，天秤座講咗啦，天蠍座講咗啦，射手座就係中意玩啦，咁你自由啦，佢哋都會俾小朋友好足夠嘅自由度，同埋會陪佢哋會體驗唔同嘅生活咯。同埋山羊座就比較傳統啲嘅，固執啲嘅，同埋佢哋就會想小朋友去做佢哋啲嘢，做錯任何嘢要自己去承擔咯。即係好有規則、規律係啦，冇錯啦，冇係錯啦。跟住水瓶雙魚都講咗。好啦，嘉嘉，我哋預備咗一個牌，等大家更加深入了解咧媽媽嘅性格，玩下個遊戲嚇。好。咁我哋各自揀一個，即係我哋有心水，覺得一定估得啱嘅。咁我哋估錯咗有咩罰啊？估錯咗冇罰啊！罰你先罰你冇。嗱，我估，我估呢個。我估呢個。
我估貪新鮮同新穎呢個一定係人馬座嚟嘅。仲有一個星座都係嘅，諗清楚，仲有一個星座好似人馬嘅。唔係，我估雙子座。真係？係雙子開。我突然間，俾一分你啊！不過咧，其實咧雙子座好貪啦，第二貪都係人馬咯。我第二就係人馬。哦，原來雙子媽咪邊個想估啊？誒，我。有啊。你頭先人哋唔係估咗我有同佢爭啫嘛，今次我估啦嗱，估5係金牛座。唔係㗎，係錢啊嘛，係好有智慧呢個好天蠍啦，天蠍好聰明㗎。好啦，咁跟住咧，呢個好出啦，呢個錢啊金牛座係咪啊？咁啊，又唔見你頭先講。我聆聽嘅。我揀6啊！嗱，少少心意都冧到爆。其實我做咩佢都中意嘅，真係。咁即係點啊？係咩啊？即係我無論係有咩座啊？我阿媽個星座。即係咩座啊？雙魚。似唔係你聽住，你媽咪嘅星座都似佢對上個星座喎，兩個差唔多。即係水瓶座。係啊，我係水瓶座啊嘛。水瓶座，真係估錯啦之前。 Jessica 救咗我。好啦，仲有啲乜嘢啊？我睇先，超愛面子啊！你嚟喎，係咪啊？獅子座咯，係咪啊？好嘢喎！係啦，好啦，咁跟住咧，就我哋由頭開始啦，好嘛？好啊好啊都幾難估喎，我覺得。口裏説不，心裏很想，呢個會係咩咧？即係口不對心㗎嘛，其實講緊。雙魚咁㗎，係咪啊？即係唔頂係第二個星座咯。雙魚係第二啊！白羊啊，係嘛？即係幾難估咧。即係佢口可能咁講，即係可能有時有啲星座，可能我鬧你鬧到痕，其實我心裏邊好快原諒你嘅咩星座咧？嗰陣時有個白羊嘛。唔好理佢先，你諗下先。有時鬧人，可能你鬧得佢痕，可能鬧人你話你走啦，其實你心裏邊你唔好走啊，千祈。天蠍唔啱啊！係啊。哦，天蠍係喎，已經係咁樣其啊。實我哋心底係好善良、好心。係啊，冇錯啦，直衰喺心軟咯。唔想再講落去。好，逢親日子達咩？即係節日啊，大件事，即係一定要慶祝節日嘅。佢家庭觀念好重家庭觀嘅。念好重嘅。巨蟹。頭先講。好聰明啊，你啱係咪啊？啊，係啊。巨蟹座。佢唔係聰明，個記性好啫。都係聰明嘅。記性佢都係聰明嘅一種。你好中肯啊，Jessica。好啦，但係呢個啦，反而調翻轉我同佢節日就冇乜大不了喎，即係冇乜所謂嘅。係啦係啦，即係好即係佢中意簡單嘅，佢覺得平凡就係幸福啦。哦。咦？佢媽嘅星座雙魚座啦，因為係啦，開下。係咩？啱啊！雙魚座係好浪漫咧，好要求啲節日氣氛嗰啲嘢添。咁有咩大不了就唔使慶祝咯咁樣。係啊，慳翻。唔使理佢啊！喂，呢個就好實際喎，直接問你咩禮物喎？佢唔想你做錯任何嘢，直接問你。有邊個星座唔中意做錯嘢啊？我嗰個好山羊啊？係山羊啦，山羊啦。仲有咧？之後仲有咧？誒有個星座就唔中意做錯嘅，呢個人好追求完美嘅。處女座。係啦。哦，係啊。哦，反而係處女座，真係特別喎。O K。好啦，最難揀咩送咩禮物啊？係你本身有選擇困難症係邊個星座啊？天平。我媽未見到張大。天平啊！我媽喺韓國，佢唔會知我咁樣話去天平。係啊，冇錯。得啦，我幫佢揀埋。佢媽咪喺韓國唔會過嚟打。冇所謂。送咩禮物都冇所謂，邊個星座咧？送咩禮物即係又係好冇乜 carefree 嗰啲喎，真係。又係佢媽。送乜都冇所謂。人馬座應該係咪啊？你試下開下，你試下開人下。馬座啊，真係。即係話係咪啊？係啦。O K，好啦。送咩都冇所謂。例牌唔怕老婆。唔怕老土。你老公啊？唔好意思，例牌唔怕老土。咁呢個唔怕老土啊？邊個唔怕？仲有邊個做翻兩個？如果例牌唔怕老婆，個答案應該係獅子公。唔係獅子公，老土。唔怕老土啊？佢本身都老土，係佢好保守。咪先，剩翻兩個係乜嘢？剩翻兩個咩？巨蟹，剩翻兩個係咩？山羊。啱啊，好聰明啊！山羊座。睇先啊，耶！好啦，剩翻一個富挑戰性嘅禮物啊，佢中意收到。係啦，佢中意，但係我哋嚟嘅喎，呢啲好中意。唔係天蠍出咗啦。係啦，仲有邊一個星座中意好挑戰性咧？白羊。冇錯。係啊，白羊啊。白羊係咩？係啊。我想問咧，有邊一個星座嘅阿媽咧？即係如果譬如話今年送錯禮物嘅話咧，跟住記到下一年咧，即係都記住。天蠍座啦，你咯。係啊，即係比較少記仇嘅。記仇天蠍座係啦，我呢啲好大方㗎。記仇啊！天蠍座咧雖然會記性好，不過咧佢仔女佢太錫佢啦，即係可能佢送錯都唔會怪佢，佢覺得心意嚟啊。咁有個星座可能佢真係唔中意收
花嘅，你送咗佢就會叫你下年都冇咁送，就係雙魚座。哦，係咩？點解唔係巨真係好實蟹座啊？巨蟹座逢至啊就好大件事，雙魚就反而話因為有咩大不了嘛。因為雙魚座佢覺得你可以唔記得咗同我慶祝，不過你唔好送啲我唔啱嘅嘢。誒，的確係啊，係啊，寧願咧就唔好，寧願唔好送啊。係啊，真㗎。係唔好送啊！所以我而家知㗎，咁多年咧真係唔送啊。真係買出啲嘢都係唔啱嘅。你係即係咧，一係就要錢，一係咧你就唔好送。係啊，可以送錯。咁你要留意我哋下一 part 啦。唔係啦，女下 part 啦。今年嘅母親節係比較特別啦，其實應該係我去諗下我送啲乜嘢禮物俾我媽咪啊嘛。但係我仔咧就已經幫我諗咗，佢話要送一部咧就係手提電話咧俾嫲嫲，因為咧佢話嫲嫲手提電話咧開始舊啦，要送。但係咧佢就係用我嘅錢，記住係我嘅錢去買一部手提電話，然後以佢嘅名義送俾嫲嫲嘅。咁啊唔緊要啦，最緊要皆大歡喜啫。即係講開呢個母親節咧，諗下咧都其實好多年都冇同媽咪過啦，因為媽咪咧成日都喺韓國啦。我記得細細個嗰陣時咧，我就有畫呢個心意卡咧，就俾我媽咪，咁我媽咪好開心嘅。咁啊，跟住之後每年咧，我都會打長電話度同佢講，日日都係母親節㗎啦，唔使點樣特別慶祝嘅咁樣樣咯。不過而家咧，真係因為疫情啦，咁啊有2年咧都冇見我媽咪咧，又真係好特別掛住啊，所以我決定咧會多啲韓汪落去，因為汪咧好多個0㗎嘛，咁啊睇落咧就好似好有心意咁咯。其實我2個小朋友咧都仲係好細個，所以咧我就唔 expect 佢哋咧買啲嘢特別好貴重嘅嘢俾我嘅。咁我記得我最難忘嘅咧，我個仔好細個嗰陣時咧，就用佢咧好得意嘅即係字跡啦，就寫咗一啲咧好 sweet 嘅一個情信俾我咯。咁同埋咧，佢係每一日咧就會擺一封信，每一日擺一封信喺一個 folder 度俾我，咁啊 keep 住日日都有封信俾我收嘅。咁另外個女咧就咧佢好特別地咧送咗一本咧好似優惠券一本 coupon 咁嘅，咁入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優惠，例如咧，如果我要掹一個券咧，就可以去幫我按摩15分鐘啊，咁可能咧用另外一個優惠券咧，佢就會整一個早餐俾我食啊咁樣咯。咁我就覺得咧，成本簿就好 sweet， 其實我都唔捨得用，我最尾仲係 keep 住咗喺度冇用到咯。嗱，我記得母親節咧，我第一份送俾媽咪嘅禮物咧就係一朵鮮花。我記得佢當時咧仲好開心添㗎。咁今年因為疫情影響咧，咁就多時間喺屋企陪住媽咪啦。咁其實咧，我發覺佢咧都幾中意食嘢嘅，所以咧我今年決定俾個 surprise 佢，就係整一個母親節大餐去答謝佢。咁了解咗12星座媽咪嘅性格啦，咁而家就睇下送啲咩禮物俾佢哋咯喎。好啊，嗱，我呢個牌上邊咧就已經咧係講咗有12款嘅禮物啦。咁啊，我哋一陣咧就會睇下究竟邊個星座配乜嘢嘅。不過之前咧先有啲問題問下。有果，梗係啦，要問阿 Jessica 有啲咩 tips 俾我哋啊？係啦，其實12星座咧就會分呢日嘅4大元素啦，就會有水土火風。咁水象星座就有我哋天蠍啦、巨蟹啦同埋雙魚。咁我哋就係一個好感性嘅星座嚟嘅。即係送啲感性嘅嘢要。扮啊！唔係你呢啲係扮嘢，你呢啲。有星座就好感性。係啦，同埋錢佢哋唔係好中意喎，反而咧我哋中意啲咩？中意啲可能你送一隻杯印翻我哋之前可能大家啲合照啊相，佢仲覺得窩心，你仲可以感即係可以觸動到佢。動到佢個神經啊啲淚腺。下次我送啲相俾你先啦。送大黃蜂相我哋唔俾係朋友嚟嘅，我唔係朋友嚟嘅。好啦，第二個咧。第二個就有土象嘅星座啦，咁土象星座就有金牛座啦、處女座啦，同埋呢個摩羯，即係我哋嗰個山羊座嘅。咁佢哋就好實際嘅，中意啲嘢，所以你送利是俾佢係佢最中意㗎啦。係啦，跟住我哋仲有就係火象嘅星座，就有一個白羊座啦、獅子座啦，同埋射手座嘅。射手座即係我哋嘅人馬座。咁佢哋中意啲咩？就係中意啲刺激啲嘅嘢嘅。咁你可以帶佢去一個刺激嘅地方，或者去有啲去旅行啊咁樣。係啦，到最尾咧就有咩咧？最尾就會有呢個嘅風係咪？風啦，冇錯啦。咁風係有啲咩咧？我咩？所水瓶嘅。你之前就係啊，水瓶咪風咯。係。然後跟住咧就有一個天秤啦，同埋呢個嘅雙子座。咁佢哋咧就中意啲好藝術啲嘅嘢嘅，同埋佢哋中意啲考到佢哋智慧嘅嘢嘅。哎呀，原來我媽咁有心冇乜智慧。我係冇喎，天秤有喎。佢中意考智慧，唔代表佢有智慧，係咪先？唔係啊，佢而家仲係
未閂埋啫啲位，成熟嘅話就好啦，玩下遊戲啦試試啦，試試啦而家。嗱，呢度就話咧，呢個星座咧又係邊個星座嘅媽媽咧最冧嘅禮物係乜嘢喎？咁我哋又要第一項啦，好唔好啊？時尚化妝品，即係話如果呢個星座係貪靚嘅，係啦。邊個係貪靚？呢個係咪天秤座？我媽好貪靚嘅喎，係咪啊係我媽就係貪靚，係咪真貪靚啊？成日喺度收啱啦我媽咯，媽咪。其實你應該幾熟你阿媽嘅，應該係咪啊？係啊你平時係咪成日送化妝品俾你阿媽？嚇係啊，你唔知啊？成日咪得閒就寄下啲唇膏俾佢。但係會唔會養生會即係韓國食好多養生嘢㗎嘛？養生嗰啲調翻轉，我媽寄翻俾我。但係啲扮靚啊，我買啲衫啊，買啲唇膏啊，咁佢好就好中開心佢會開心嘅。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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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好仲有呢個咁第二個咧就係實用嘅廚具廚具或者家電即係好家庭式實嘅。際嘅，中意煮嘢食嘅。巨蟹座嗰啲咪係咁樣。睇下先。哎呀！山羊座，我真係而家咧，冇錯啦，巨蟹座係最顧家嘅。不過咧，就山羊座就比較老套啲同埋實際啲，所以佢哋中意啲實用啲嘅嘢廚具咯。哦。好啦，咁實用啊嚟第三個咧就係最新款嘅手機即係喎最潮流嘅。係啦，最潮有啲新鮮有感咧。幾個噶嘛？有呢個人馬座啦。雙子啊雙子係咪咁？中意玩嗰個係咩啊你？相信你嘅直覺啦，天蠍嘅直覺好準嘅。係你快講咩？人馬座。仲有咧？天蠍啊，我唔知喎。乜天蠍係好？雙子人馬，雙子人馬唔知。佢就開下睇你邊個中。係雙子嘅人馬嘅。雙子啊，我中意係啊。中意乜新啊？好中意追潮流啊！即係會追得好貼嘅。係啦，冇錯啦。 OK，好啦好啦，好。好第四個咧就係中意啲浮誇嘅首飾金錶鑽戒，佢都中意浮誇首飾嘅喎。佢有陣時都會中意戴啲浮誇首飾嘅喎。即係係咪仲浮誇，有啲最浮誇喎？呢個係係啦，呢個連男個星座都中意嘅喎，男個星座都係咁嘅喎，唔係淨係女嘅喎，男啊，處女。佢中意啲誇張、好要面嘅，好要面子嘅，係啊，你嚟嘅。你啊原來。唔關你對耳環咁鬼大。哇！你啲浮誇帶埋。平時我唔係嘅喎，你咩唔係日日次次都係啊你？我踢拖嘅喎，唔翻工。我連踢拖都浮誇你。精緻。精緻嘅精品。個人係好細眉細眼嘅，係啦藝術啲嘅。哦，藝術啊！我阿媽啦，你啊雙魚啦係嘛？精緻嘅。你唔得嘅，你阿媽嘅又係。你啊，我都中意嘅，但係要你係咩話？即係要靚嘅。真係要靚，即係好要精緻得嚟靚。你係咩啊？呢個係咩？水平。水平係啊！水平其實都啱㗎同雙魚其實差唔多㗎。差唔多，不過都有唔同嘅。雙魚會嗌交，水瓶係驚嗌交嘅。同埋雙魚就係點講？佢自己唔浪漫，佢想人浪漫啫。係啦。哦，咁樣。好，食餐飽，食餐勁嘅。中意食嘢係邊個？即係佢中意食嘢嘅。點解要食餐飯？豬星座，即係唔使點送禮物，去食餐真係佢飯就得啦。最中意食好嘢嘅。實際啲嘅都係。實際啊實際啲嘅咯喎，都係。咁即係咩啊？白咩啊？嚇？唔通係咪白羊。白羊。白羊係啦，實際啊。白羊。哦，係喎係喎係喎，你自己算。跟住呢個玩餐飽。最緊要玩嘅，即係注重朋友嘅。玩嘅中意玩嘅。要玩啊！佢最中意玩，唔一定注重朋友，貪玩人馬嗰啲。挑戰。其實咁啊人馬啦，人馬中意玩人馬。係啦，啱啦，啱啦。哦，咁呢個要唔可以一齊喎？呢個淨係玩，呢個淨係食呢個。好啦，親手製作蛋糕同埋禮物係啦，好真係要浪漫着重派啦心思嘅。心思啊！你係啊係啊，心思你啊，天蠍。天蠍係咪㗎？你手整下次我都話整啲真㗎。都話下次整啲手整嘢俾佢啱㗎啦，真係。一嘢拍爛佢。整翻大王嘅大王相咯相架我俾你。就會將大王嗰陣間就會撩大啲。好啦，跟住第九個咧就係金牌利是。邊個最中意錢實際？錢啊唔！係真係金牛咯。金牛座係金牛啦，金牛。其實金牛好熱，好熱股係啊。香水即係點啊？香水即係佢好中意好念舊嘅，佢亦都中意香水，可能聞到嗰隻味就諗翻起嗰個人嘅。哦，男女嘅星座都好興嘅。處女諗好多嘢嘅。佢有啲好水性嘅星座，邊個咧？雙魚、係咯。仲有咧好水。水瓶、呢叫做好水性啊！水瓶。就係巨蟹啦。哦，係咩？係啦，巨蟹會中意香水嘅。係啊。哦，係喎，我哋身邊好似冇喎，我哋身邊係咯，呢個唔係好冇喎。估到喎呢個。係咯，上次你整香水嗰啲應該送俾佢。係啊送俾巨蟹座啦。 OK，咁好啦，呢個有呢個鮮花一束鮮花安乃即係代馨。表咩？係啦，即係話佢你送咩俾佢都 OK 嘅，唔可以送錯就得㗎啦。
求求其其嘢俾你媽，雙魚啦，雙魚。求求其其啦，你都送錯嘅，係啦，好啦，最尾啦，好，係邊個咧災即係點啊？要自己做一啲即係心思嘢。佢一做嗰啲嘢就要啱嘅，要啱嘅，唔可以錯嘅。呢個係咪啊？警方處理係啦係啦冇錯啦，警方處理咗。冇錯啦，其實咧都係爭少少一線之差啊。係因為好多星座都相似。係啊，同埋即係有好多都可以，我覺得其實除咗睇星座，都可以睇埋究竟即係實際要留意多啲媽咪究竟中意啲乜嘢。嗱不過嗱，你而家點諗啊？而家知道我阿媽係咩星座啦，又知送咩禮物。我都知你媽咩星我決定跟住呢塊板去送，我就係送呢個康乃馨啦，今年。好冇心思咯，覺得你嗱，咁你媽咪咧就送化妝品啦，我都知啦，不過都啱晒，不過我諗唔到你個人咁浮誇咯。我都諗唔到啊！不過我睇你戴呢個耳環，我知你個人好浮誇。你着對鞋都知浮誇啲啦。咁唔係我媽嗱，佢呢度寫佢就水瓶啊嘛，中意細緻嘅嘢啊嘛，你平時有冇送過呢啲細緻嘅嘢？冇啊！我通常都係送呢啲俾佢。你太太咧為我通常都係送呢啲嘅。金牌利是，送金牌利是㗎。係啦，因為你就估錯晒，所以你阿媽其實好唔開心。我頭先就問佢你老婆咩星座啊？我老婆啲下個禮拜再講啦。OK，係多謝晒啊張雪球啦。係啊，多謝。咁你快啲準備定買定禮物送俾你哋嘅媽咪咯喎。星座咧並不是精密嘅科學啦，咁啊以上嘅內容咧只作大家參考，命運始終掌握喺自己手啊！我 Margaret 最擅長咧就係將不同國家嘅口味演繹成喺屋企都可以輕鬆做到嘅滋味。睇餸食飯，Margaret 師傅今日整啲咩特別嘅餸菜咧？嗱，後日就係母親節啦，我整翻特別少少嘢俾媽媽食，咗一個香煎蟹肉餅，做啲好嘢俾佢咯喎。好啊，嗱，咁我哋首先咧就要預備咗啲配料先，俾啲嘅洋葱落去啦，咁啊炒一炒香佢先，呢個就交俾嘉嘉你幫我睇住佢啦嚇，炒香佢咧軟身就得㗎啦。大家真係要表現孝心咧，就可以買啲生蟹，咁啊蒸熟咗佢咧，攞嚟拆肉嘅。譬如啲大肉蟹啊嗰啲咧，啲肉就比較多啲嘅，或者你可以揾嗰啲再名貴啲花蟹啦。哦，或者其實有陣時呢個季節都有係咪啊？大肉蟹其實隨時都有嘅，隨時有花蟹咁亦都而家都容易揾到嘅。其實我都想效法於外國人嘅做法，都係用外國人嘅餸菜係咪？係叉咁多肉，真係啊！呢啲真係盡顯孝心㗎，呢依家嗰啲大鉗嗰啲，嗰啲梗係正啦，嗰啲人哋地道外國點樣做，我哋就點做。咁另外而家我搣緊啲咩咧？有一啲嘅紅菠椒啊。點解搣晒皮嘅？因為你見到你有窿窿地嘅，咁點解咧？嚟嘅。係啊，預先咧我哋將佢擺去咧，就將嗰個嘅菠椒就將佢開咗幾塊啦。咁啊，跟住擺喺一個焗爐，用個面火燙到佢咧面頭窿窿地嗰啲皮。窿，你見唔見到啲皮咧？即刻漲起晒出嚟。係啊。咁咧變咗咧，你又可以好容易咧就去到皮。同埋咧，你咁樣去烤完之後咧，嗰啲嘅紅菠椒咧就甜好多嘅。係啊。呢碟餸裏邊好多啲剝皮拆骨嘅嘢咯。呢個又要拆，要顯示定你幾咁細心對媽咪幾咁好啊嘛，有心思嘛。但係師傅，你呢個有冇話特別原因要揀呢個紅菠椒啊？咁同我哋嗰啲黃椒啊、青椒有咩分別啊？嗱，紅或者黃都甜啲嘅，嚇青咧就通常有陣嗰啲甜味啦。青唔係好受歡迎，就唔係咁啱擺落呢一度。其實我主要咧就係想有翻啲甜甜地嘅味道咧。顏色又靚咧。係啊，Margaret師傅呢個得咯喎。可以啊，靚晒，我幫佢筆翻起佢先。係咪啊？係。好，索性不如直接擺落嗰個蟹肉嗰度咧。等陣間我哋蒸落。係啊，冇錯。好啦，咁呢一個嘅紅椒咧，我哋亦都將佢搣晒皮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咧。就切咗粒粒。哇！佢淋身咧真係易切啊！就係搣咗窿嗰啲嘅啫嘛，係咪？冇錯，其他皮有都冇乜所謂。其實唔係啊，都去晒啲皮嘅，因為好多人就唔中意食呢啲紅菠椒啲皮咧，因為咧佢就好黐口嘅，同埋有陣時咧就黐喺啲牙罅嗰度咧，好尷尬係嘛？咁呢個同埋都係盡顯孝心啦。其實我覺得今日呢一個咧食咧就好快食完嘅，媽媽應該，所以應該要拍低條片咧，就俾佢睇到你又做得幾辛苦。唔係證明俾佢睇我有做嘢啊！係啦，照樣整呢個餸，
我影你嘅手咪得咯。睇得出嚟一間，或者睇得出你喺張網絡上嗰啲拍出嚟擺落去，你哋好冇心啊！你哋真係實在你嘅節目，大家都係即係比較關注喺食嗰個過程，大家傾下偈嘅啫。咁係嘅，咁但係問題，我覺得如果媽媽知道你咁辛苦咁盡孝心，佢應該好感動。咁打邊爐咯個過程，打邊爐咯個過程啊！大家一齊過程啊！大家越講越慳水慳力，結果就擺一個蟹肉落去打邊爐上。我仲有一樣嘅材料擺落去，咩嚟㗎？呢啲罐頭太陽番茄。哦，點解有咩有針嘅？我以為佢鹹鹹香香又好味啲。哦，鹹嘅，係啊，係啊，咁咁呢個亦都係符合你嘅要求，都係喺罐頭攞出嚟就得。方便啊嘛。咁我都做多樣嘢啦，剁碎佢啦。今日除咗嗰個波椒之外，全部都係關，全部都係罐頭啊！罐頭唔係，我覺嘢。得真係啱啊！志玲嗰個要嗰個要求啊嘛。我哋講心意嘅啫嘛。誒，仲有一樣嘢好緊要，係一定要加落去，就係呢一個嘅隔夜麵包。啊，麵包都要隔夜啊！隔夜啊？你摸到佢乾晒硬晒係咪啊？即係佢濕啲唔係啊，咁我最主要因為呢度咧全部都係蟹肉啦，係所有嘢咧其實冇嘢係可以黐得埋一齊。哦咁變咗咧，你如果就算你撈完之後，你好心機撈咧，你想將佢去成形變咗一個波波或者一個餅狀咧，係唔得㗎，佢會好快散晒。索晒啲西式嗰啲好多時想去黐埋一嚿，好似芡咁樣，就用麵粉麵粉咯咁樣。係啊，就可以黐埋一齊嘅。但係麵粉有一樣唔好咧，就係你一陣間我哋煎嘅時候咧，中間嗰度咧有機會煎得唔夠透啊。哦，因為你已經入咗去啦嘛，咁所以咧變咗你嗰啲麵粉嘅話咧，就會變咗咧佢中間食落去咧有陣生嘅麵粉。咁你稍為咧，我哋嗱，如果真係太多奶，記得揸翻出嚟。如果唔係你太濕嘅話咧，一陣間你嘥氣啊。我唔知點解咧，我好自然咁戴咗個膠手套，其實我唔知攞嚟做咩。不過我覺得如果喺個節目度擺咗呢個，一定係有啲原因嘅，所以我就戴咗上去咯。我覺得因為你覺得煎皮擦骨呢個實在令你覺得好興奮。係啦，我想做呢啲。我係咪有嘢可以幫到手啊？我有嘅，係你既然咁想做，我一定俾你啊。不過咧，俾我撈一撈呢個先。好。嗱，嗰個麵包咧就睇你有幾孤寒啦嚇。你想落多啲麵包去代替呢個蟹肉咧，冇問題嘅嚇。咁但係當然咧，其實咧我哋呢個大概你見我頭先都係快。通常呢啲罐頭咧個量好多，唔使孤寒。我哋唔使落晒全罐嘅，有嗰啲肯定落好多麵包啦。麵包係啱佢啊！佢話母親節要煮餸俾佢媽食，同埋佢好似啱啱發現媽媽中意食嘢咁樣。係啊，但我唔會諗到用麵包嚟代替蟹肉咯。呢個咩嚟㗎？芫茜。我哋俾啲係芫茜落去，又攞啲香味同埋等顏色又再靚啲啦。係啊，見到而家又有啲紅色。如果落埋咩蛋啊嗰啲啊，會唔會更加好啊？定係多咗？雞蛋都可以嘅。如果萬一你真係驚嗰啲蟹肉好容易。而家咁樣可以黏得埋。唔係，靠個麵包會幫到手。呢啲攪埋一齊啲，我就覺得應該係落雞蛋。如果黃咗好多嘅話，可以。呢個咩？Mayonnaise 冇錯，嗰啲大黃醬。最好食嘅呢啲，我最中意嘅。邪惡啲嘅嘢，梗係啦。鹽、胡椒粉。好啦，唔係啊！如果你話就咁成碗食咧，即係有點疑似寵物嗰啲食物嚟嘅。點會啊？咁就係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將呢個蟹肉咧，點樣可以將佢分開細細份啦嚇。其實除咗蛋黃醬，仲可以落啲咩醬都可以啱嘅咧。蛋黃醬我覺得 OK 啲，係啊，就咁得啦，細細個嚇。你點解唔中意蛋黃醬？係咯，佢純粹揾嘢問。我啱啱就想講，因為佢係一個主持，要為問而問。冇錯。冇咩原因嘅。喂，點解你嗰個咁個形狀得嘅？出嚟煎嗰時都噏別佢。但係你咩技巧咧？Margaret 師傅整佢圓形，其實心機嘅啫。我真係鄧之玲媽媽有啲擔心，如果佢煮嘢，我帶佢出去飲茶就算㗎啦，大佬都話每日都係母親節，所以你話送專登嘢俾佢都係送現金就最好啊！咁梗係啦，同埋而家 won 啊，多幾個零，同埋個匯率咧，點樣抵好多啊？你知唔知啊？晚發光啊！你直頭真係。好啦，跟住而家廿麵包糠啦嚇，咁呢度有啲嗰啲嘅乾嘅麵包糠。喂，但係佢未壓扁佢成個波咁樣，即係唔使壓扁㗎嘛，而家係成個波咁樣㗎嘛。其實咧，基本上而家入邊啲嘢全部都熟㗎，所以其實咧煎嗰個時間咧就唔使太長嘅。係，不過咧都唔好心急太大火，否則咧佢要兩邊咧就搶晒火。係啊，咁我哋咧就麻煩黑家幫我反一反佢，應該我諗嗰邊差唔多啦。嗱，當然啦，你可以早啲整定咧，就可以擺落雪櫃。哦，會唔會撈啲薯蓉落去煎喎？啊，有啲人中意啊，日式嗰啲嘅蟹餅，我哋中意撈啲紙啊，係啊，撈啲薯蓉。嗱，咁你可以大家撈定先，但係如果上麵包糠呢一度咧，就一定係臨煎之前咧先至好做。如果唔係嘅話，你太早咧，係啊，佢濕晒啊，咁你變咗咧就冇咗嗰個脆味。啊，OK，好靚喎，真係整得係咪？你都好快喎，咁煎起咗啦。好，搞掂哇！嗱，我哋仲有啲咩咧？我加埋少少一個青檸蛋黃醬喺面頭啦，呢度啲新鮮青檸啦。我真係好中意檸檬香味嘅。
大家唔好刨得咁深咧，就唔怕澀嘅。好啦，咁我哋刨埋皮啦，跟住呢個青檸咧，我哋可以俾少少青檸汁落去啦，等係叮多酸味味啦，咁就再可以好味啲啦嚇。哇！咁啊唔使太多嘅啫，一陣間咧酸嗰頭咧，媽媽唔中意啊。係。好少少 ，OK。跟住咧，我呢度會俾翻叮多糖落去，鹽我相信都唔需要啦，因為本身我呢啲蛋黃醬咧都已經有鹹味咧，係啦，有檸檬汁，咁就咁樣少少咧，咁啊成個感覺咧就會清新好多。嗱呢個椰撻嚇。你揾個咁靚嘅碟上，直情好似係宮廷菜咁樣。真係好，咁我哋跟住咧就可以攞個呢啲嘅摺袋咧，咁啊可以將少少呢一個嘅醬咧擺落去。咁啊唔使太多，其實叮多咧已經好好味，因為太多呢個醬咧，一陣間你冚咗嗰個蟹肉嗰啲味道。但係我中意㗎。你要中意啊？咁我哋可以另外另上啦嚇，我哋先擠少少喺面頭。擠咩啊？誒擺喺呢度。等佢咧，我有少少醬咧，跟埋一齊食，自己知啦，我直接冇錯。好，咁我哋呢度咧俾翻少少裝飾嘅。哇！每個解啊，有啲旗仔咧，其實冇乜，唔係國旗嚟嘅呢啲。總之都啱啊！係啊，即係話聽同阿媽講，我喺呢度屋企有地位，我插旗㗎，得啦，母親節快樂啦，咁樣。係啦，咁呢個粥俾母親節嘅香煎蟹肉餅。我聽講我哋流行都市嘅外景咧，而家有人嚟撐場喎。喂，撐場定踩場啊？誒我唔知喎，但係咧我知道其中一位咧就同招仔去咗玩呢個健身踏板同埋啞鈴添喎，唔知佢哋邊個咧心肺功能好啲咧？哎呀，我真係有啲擔心咧，阿招仔會丟我哋都市嘅架。不過好在另外一邊廂咧，講飲講食咧就有大王撐場啫。喂，但係間餐廳啱打卡嘅喎，乜大王咧可以咁追得上潮流嘅咩？但係我聽講咧，有啲人即係好少入廚嘅，所以大王 show win 嘅嚇。想知佢哋嘅情況係點咧？就留意下個禮拜嘅流行都市，拜拜。好啦，頭先咧我哋已經了解咗咧十二生肖嘅媽咪嘅性格啦，係時候睇下咧星座。12星咩？生肖，生肖啊！變咗生肖。慣咗新年啊！哇，咁啊星座咧，咁唔星座講咩？先又唔講有佢啦。星座咧非科學嘅，非科學嘅。可以放棄咗天佑啊！喂，嗰間餐廳係啱打卡嘅喎，乜？阿大王嗰件嘢，嗰件嘢，我咪。